閒字嗰個公咧就我係咁寫嘅啊，呢、個好睇嘅。嗱，呢度又係唔好寫成咩啊？寫成四四方方咯喎。呢度長啲啊，長啲。最好學似我咁樣繞過去咁啊，好睇啫。琴有幾種寫法，呢係一種寫法啊。好多時候就寫成個金嘅，咁呢種寫法都好睇嘅。一個木，琴字嘅兩個黃，我哋有個變化。第一個黃寫得企啲嘅，即係端正啲嘅。第二個黃就打側咗，睇唔睇到啊？打側咗嘅，你兩個都企定定咧，又係唔好睇嘅啊！彈琴服，服字我哋可以咁寫都得嘅，對唔對？或者你學下咁寫啦，服。服字呢度啊，咁寫㗎嚇。服長燒。長燒。老師要好長少少。啊？雖然呢度咧就係我即係個窿啊，冇顯示出嚟，你顯示出嚟都得。顯示出嚟嘅話，你就要咩咯？嗱，我寫另一種。如果嗱，譬如你依個線面寫到最尾一個字，哇！呢度仲有好多地方多喎。咩啊？我哋搞啲燈。呢個肯定要識㗎。佢頭先有啲有一忽暗暗地咁，有啲。呢個燈要識先得。識咗。嚇？OK。而家燈嚟㗎。依家咪真係冇。而家熄咗出邊啦，就開翻。啲燈射落隻手。夠唔夠啊？夠唔夠咩啊？夠唔夠光啊？而家夠啦。嚇？頭先隻手嘅型啲。即係點啫？我唔明。哦，得㗎啦，而家得㗎啦，唔好喐，唔好意思。唔係，而家同以前嘅光線唔同喎。呢度熄咗。嚇？呢度呢盞熄咗。平時好似喺後邊熄咗。係啊，頭先呢盞熄咗。